同一個人嘅。咁我哋講左邊、中邊定係右邊咁樣樣，我哋去講個方位，咁大概嗰度都有人企喺度嘅時候，都有機會個波會中，係啦咁樣樣。OK， 明白晒。好啦，到你哋呢邊啦。好啦，我又問下 Kevin 先啦，你覺得今日白隊嗰個部署係本身賽前部署係點樣啊？可唔可以講下？本身咧我哋都係諗住打慢啲啦。咁今日佢哋好準咁，可能因為琴晚練完舞啦，就有啲攰啊，我哋啲成員係啦。咁佢哋咧就耗咗好多體力，咁好辛苦佢哋嘅。咁佢哋啲表現其實我覺得好滿意㗎啦。其實雙方都係有冇諗到雙方嘅實力會提升到咁多咧？你覺得今次佢哋嗰個比賽嗰個精神面貌同埋嗰個水平啊，同 Day One 係我覺得係差好遠，因為咧我見到兩邊都雙眼有團火啊，好想去贏啊，嗰啲吶喊啊嗰啲勝咧，哇差嗰個氣氛非常之好。係，咁你覺得今次嗰個比賽嘅分野係喺邊度咧？即係邊一環係最緊要咧？我覺得係可能解鎖咗兩隻手掟波啦，係有兩手掟波咧，突然間就好似攻咗嚟，一個奇招。係啦，個命中率高咗就我哋拿捏多謝個 Miro 係 OK。我要多謝掟我嘅 fans，係多謝你，我喺呢邊嘅，可以出嚟。多謝你，雙手咁大掟我，多謝。頭先我見到咧男隊咧開波有一下嗰個戰術係咪 Stanley 發號指令佢即係喺後面指揮男隊嘅成員進攻，嗰個係咪你哋夾出嚟㗎？都唔係，其實大家一齊，因為其實好多時老實講我唔係最準嗰個嚟嘅，咁我多數我啲波可能俾姜濤或者俾 Elton，咁我冇波嘅時候我咪喺後面觀察下大家，跟住我就發揮即係左邊或者右邊嘅3、2一齊掉，因為好多時我哋咁樣掉就會容易會中到1、2個咯。係，我成功率都高嘅。同埋你發號施令完之後，你嗰個指令又會再 fit，你就係你數一完之後，其實已經掟咗。係啊，佢哋自己發揮啦。夾咗嘅，好，即係其實冇聽到，但係就有奇效。但係都係左邊或者右邊咯，大家都係。OK。冇夾過，但係夾得到咯。係啊，呢個情況係好好咯。呢個就係成軍咗7年嘅默契。冇錯。好嘅，再一次俾掌聲佢哋啦。兩隊都好犀利㗎啦。我想問下教練有冇邊位係即係今日嘅發揮係令你覺得真係喜出望外，真係好，又或者有啲精彩嘅時刻係好深刻嘅咧？我好欣賞，其實我覺得每一個都打得好好啦。跟住特別有兩局啦，咁阿張同埋阿 Tiger 咧，臨尾得翻10秒，佢哋就追到一人殺一隻咧，咁6-5追翻2局打翻住。犀利啊！即係喺最後，當一個小局得翻時間好少嘅時候，就要把握時間要追一個，就可以攞到2分。佢哋即刻好準咁樣打。係，犀利。咁啊，計我話咧，即係雖然話藍隊就創造奇蹟，但其實藍白都係一樣咁招積嘅。我哋再一次俾掌聲，藍白兩隊真係非常犀利。非常之精彩嘅賽事，多謝晒你哋12位。好啦，咁不如我問下我哋男隊呢邊啦，咁啊都一連3日嘅比賽啊，其實對於你哋6位嚟講，呢3日入邊嘅閃避球比賽會唔會吸引咗你哋？之後原來我哋都可以真係參與一下喎，會唔會咧？即係會唔會真係 take 呢一個成為自己嘅興趣啊？會，我哋啱啱先即係啱啱講話，哇，其實好好玩啊！呢個運動，所以都好開心可以參與到。係，咁今日有咩 moment 你哋係暫時最記得，或者覺得喂好正喎？我哋成隊 team 嘅時候，有冇啊？我覺得係大家 feel 到嗰個 moment 係搭上去，開始越嚟越投入，有1、2個投入，跟住3、4個，跟住10個，跟住12個都好投入。係，所以我會覺得無論個分隊係咁樣6個，定係再差過都好，大家都係會咁樣打。係，因為兩邊都有呢一個感覺出現咗啊嘛。係啊，所以都係嗰句啦。但係成軍7週年得出嚟嘅結果，大家都會係得到呢一個搭上去嘅 moment 啊！好啦，到你哋白隊嗰邊啦。係啊，我又想問下白隊嘅成員，你哋覺得呢個運動裏面，你哋玩得最開心係咩咧？即係雖然頭先好似有2局係阿 Low 單人喺場上應戰嘅時候，嗰個感覺係點樣嘅咧？孤獨。即係好似你出 solo 嘅時候咁樣啊！冇咁孤獨，冇我哋喺身邊，無助添啦，就係。哇，好有咁都可以反映到呢個意出嚟，睇下呢個閃避球幾有。頭先都見到啦，其實一路打嘅時候 AK 嗰個指揮咧係一路係混亂嘅，俾波啊，幫提點隊友。呢個同其實平時Mirror 成軍嘅時候嗰個
嗰個合作默契喺個場上係咪都用到咧？其實個分工。場上少會出聲咯，通常都係眼神交流咯，因為大家有時可能帶晒咪就唔方便出聲噶嘛。但係一個眼神走位嗰啲就會大家都會心神意會到咯。係頭先喺場上都有類似嘅情況，都可以用到眼神可以意會到係嘛？非常犀利！我哋再一次俾啲掌聲，白隊嘅成員，藍隊都係一樣，兩邊都真係好落力。真係我諗係好少機會，大家可以見到咁精彩嘅閃地球嘅賽事，真係要多謝晒兩邊嘅。係啊，同埋頭先咧，其實成個過程入邊咧睇到咧，佢哋有自己每一隊 team 佢自己嘅態度之餘，同時間咧其實佢哋